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朱古力三國又翻嚟啦，大家有聽 promo 都知啦。全三國演義最好打嘅呂布，終於今日會登場啦。但係未登場之先呢，都要提一提上個禮拜未講完嘅阿皇帝仔同埋個兄弟陳留王呢，就俾個十常侍張讓呢就夾走咗。究竟佢有冇命可以逃走翻出嚟呢？馬上同大家追尋一下兩位皇室成員嘅下場啊！話說好高轉數個張讓同埋另外一位十常侍嘅段貴呢，就夾咗嗰個皇帝仔同埋佢兄弟陳留王，就離開咗皇宮，去到一個地方叫做北邙山。佢哋走難啦，走到瀨晒氣，後邊呢就大把官兵去追殺佢哋。追殺嗰個人叫做閔公，就成日係咁嗌警察咪走，警察咪走，再走啦我開槍噶啦。張讓把口係叻嘅啫，但係嗰對腳呢就有啲少少退化啦。越走就越慢，知道自己命仔都凍過水啦，不如俾你斬死我，寧願自己死啦。結果呢就跳河就自盡。咁個皇帝仔同阿陳留王就甩咗身啦，但係又唔知道後邊嗰啲係忠定奸，係想殺我啊，定係想救我？都係唔好理啦，不如我哋匿埋一粒聲都唔出啦。兩個僆仔就匿埋喺亂草之中。呢兩位小朋友呢都匿到4更嘅時分啦，開始呢朝頭早啦，有啲露水出嚟嘅時候，又肚餓又攰，咁啊兩個喺度攬住喊啦。陳留王呢個僆仔呢好鬼冷靜嘅，同個皇帝講：我哋唔可以再留喺度噶啦，快啲搵條生路行啦。咁又唔識路，又黑掹掹。陳留王就話啦：不如我哋兩個用啲衫綁埋一齊，咁黑嘅地方，咁咪唔怕走失咯。實在太黑啦。越行就越唔對路，正當想放棄之際嘅時候，突然間呢，有成千上萬嘅螢火蟲呢圍住有皇帝仔喺度轉嚟轉去。陳留王聽到真係大為感動啦，同個皇上講：哇，真係天助我呀！皇上好彩係你咋，天都未亡我哋啊！你仲要翻嚟做皇帝噶嘛？跟住啲螢火蟲呢，又揾到條路，就慢慢行翻出去個山度啦。行到5更嘅時分，隻腳痛到不得了，都行唔喐啦。忽然間喺啲寸草不生嘅地方，有個軟綿綿嘅草堆。唔好理啦，皇上就喺嗰度眠一眠先啦，橫掂隻腳咁痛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兩個人呢，就喺個軟綿綿嘅草堆嗰度呢，就瞓着咗。原來佢哋自己都冇發覺到嗰度軟綿綿嘅草堆，其實前面呢係有個莊園嘅。咁啊，話說呢個莊主就嗰晚咧無啦啦發咗個怪夢，嗰個怪夢就有2個太陽咧就跌咗落去佢莊園嘅後邊，突然間就扎醒咗，係咩不祥之兆呢？結果就着咗件衫就出門口四圍及啦，一及到個草堆上面光燦燦，發生咩事？唔通真係太陽？原來見到有2個僆仔就瞓咗喺度，周圍就有啲螢火蟲圍住佢，咁奇怪嘅，究竟呢2個人乜料啊？咁啊，莊主又拍醒個細路啦！喂，靚仔，夜晚喺我度瞓覺做乜鬼啊？你又屋企又唔返，個皇帝啊，淨係識得驚嘅啫，乜都唔識答。相反，陳留王非常之鎮定，指住另外個細路就話：呢個係當今嘅皇上嚟噶，十常侍喺宮裏邊搞震，咁啊，所以落難到嚟呢一度咯。我啊係佢細佬陳留王啦。哇！咁啊，莊主聽到啦，係皇上同埋另外一個陳留王，我驚到不得了，即刻馬上就跪低就拜佢哋啦。咁啊，自我介紹，佢個名叫做崔毅，隱居喺呢度啊。咁啱得咁巧，又有2位皇室成員又瞓咗喺度，結果啊攞盡晒自己最正嘅啲嘢呢，就孝敬2位皇帝啦。之前有個叫閔貢嘅將軍去追殺嗰十常侍噶嘛，追下將佢追到另外一個人啊，嗰個就係段貴啦。箍住個段貴就問啦：喂，皇上喺邊度啊？一睇下段貴都知佢2個都唔見咗啦，即係走散咗啦。呢個閔貢啊一刀就斬殺咗呢個段貴，將個人頭就斬咗，掛喺隻馬上面。
揾咗一陣之後，呢個敏公終於就殺到上去呢個莊園裏邊。入到莊園，終於見到皇上同埋陳留王，梗係衝埋去啦。哇！皇上揾得你好辛苦啊，你走甩咗早響啊嘛，揾你咁耐。莊園裏邊有一隻好瘦嘅馬，咁都送咗俾皇上騎啦。快啲翻屋企啦吓，過一日不可無君啦。咁結果皇上就搶住隻瘦馬。咁陳留王同敏大人就騎住另外一隻馬呢，就翻去呢個皇宮啦。咁到半路嘅時候，一大班嘅忠臣就終於趕上啦。譬如咩王允啊、楊彪啊，連袁紹都陸續都揾到皇上啦。話說好耐之前，洛陽有句童謠係咁講嘅：帝非帝，王非王，千乘萬騎走北邙。呢句嘢咁應棍嘅，正正就係皇帝同呢個陳留王落難嘅事跡。童謠就唔講啦，繼續皇上嘅馬隊呢就向住皇宮進發啦。忽然之間喺佢對頭嘅時候，沙塵滾滾，周圍都係馬，好多嗰啲文官呢護送嗰啲，哇開始驚啦！究竟呢隊有咩嚟噶？當時袁紹就帶頭呢，就衝上前面就問究竟呢班係乜水？因為沙塵滾滾嘅關係，又睇唔到對家嘅樣，但係有把聲就問啦：皇帝喺邊度？哇咁鬼惡！阿皇帝聽到都唔敢答啦。相反，好冷靜嘅陳留王呢，就拿住隻馬就鬧嗰個對家：你乜水啊？嘿，我都唔識，我就係西涼刺史董卓啊！咁陳留王繼續去盤佢：喂，你嚟護駕定係嚟劫駕噶？董卓一聽嘅時候：喂，我唔係奸噶，我嚟護駕噶。咁陳留王就話啦：如果你嚟護駕，天子就喺呢一度啦，你仲唔落馬下跪？董卓啊，喳喳咁就衝落隻馬度，跟住係咁跪佢啦。呢個陳留王真係好鬼濕性嘅，跟住就氹翻呢個董卓：唔使驚，玩下啫。咁我都要知你咩水先得噶，係咪啊？咁要講氣勢噶嘛，得啦，唔使咁緊張啊吓，一齊翻屋企啦。董卓聽到，哇，呢個僆仔咁勁嘅，講嘅頭頭是道，有文有理，好 make sense 噶。突然間個心裏邊有一個陰謀，其實呢個僆仔做皇帝好過。終於翻到屋企啦，見到阿媽啦，咁啊係兩個人喺度抱住喺度喊：哎呀，冇事啦，仔，終於搞掂啦，嗰10件嘢咧都死鬼晒啦，而家你可以安安樂樂咯，可以開飯啦。喂，食飯之前咧都要點下數先，搞到成間屋企立立亂咁樣，可能唔見咗好多貴重嘢啊！真係，皇宮裏邊至貴嗰樣嘢就唔見咗，嗰樣就係玉璽。個玉璽去咗邊呢？哎呀，唔見咗玉璽啦，咁啊遲啲先揾啦。董卓大軍就喺首都嘅裏邊，日日就帶住一班嘅兵馬，同埋自己帶劍咧喺個城裏邊行嚟行去，招搖過市。嗰啲百姓見到佢都驚啦。董卓出入皇宮都話知你啦，不拘小節，好似自己做緊皇帝一樣啊！一於冇面俾，所有文武百官都驚咗佢。呢個董卓好鬼醒嘅，最中意呢就係用錢去收買其他人。還記得嗰個大將軍何進嘛？咁啊俾10常侍劈死咗啊！咁但係仲有一大班人跟佢揾食噶嘛？嗰班人全部已經晨早俾董卓用錢收買晒咯。咁啊，董卓就同佢嘅軍師李儒就講：喂，我真係及中嗰個陳留王，佢真係好沙醒，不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廢咗個皇帝，就立嗰個陳留王做皇帝，你覺得點呢？咁啊，李儒就講：喂，所言甚是啊，老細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打鐵就趁熱，而家呢度立立亂啦，你想話乜就話乜，快啲搞啦！等耐咗嘅時候，形勢就變噶啦，想做而家就去做啦。咁啊，董卓好開心啦。結果呢，第2日就開個 party。董卓話要嚟，個個文武百官都驚咗佢，咁啊個個都參加佢嘅 party。咁飲下酒嘅時候，董卓就嗌啦 ：music 停，唔好再播歌住啦，有正經嘢同大家講下。嗱，今日呢，我諗到樣嘢，就想問下大家嘅意見嘅。嗱，成個國家天子係最緊要噶啦，我睇下呢個天子同嗰個陳留王真係爭幾條街嘅。我而家有個 idea，就想廢咗而家嘅皇帝，立呢個叻仔陳留王做皇帝，大家覺得點啊？咁個個聽到都唔敢出聲啦。哇！一出聲嘅時候，有咩反對嘅聲音，我用乜嘢我就人頭落地噶。拗咗一陣嘅時候，突然間有個人就拍台，唔可以，一啲都唔可以。咁啊，董卓聽到突然間有反對嘅聲音嘅咧，咁啊即刻大嗌啦：乜水啊你！居然喺度頂撞我，唔可以，
一啲都唔可以，竟然講啲咁瘋狂嘅說話。而家呢個天子雖然冇乜功績，但係都冇過失啊！你居然想廢佢，你憑乜嘢啊？咁董卓一及，原來頂撞佢嗰個人係荊州刺史，嗰個人叫做丁原。咁啊，董卓梗係扯火啦！一扯火嘅時候就掹劍嚟同佢講：順我者生，逆我者亡，逆我意啊！嗱，正當想斬埋去嘅時候，李儒及到嗰個丁原點解咁把炮，可以講啲咁嘅說話呢？原來佢背後有個高大威猛、靚仔到不得了、氣宇軒昂、威風凜凜，拿住一支好靚嘅武器，方天畫戟，嬲爆爆咁喺度夾住阿董卓。李儒即刻一個箭步就撳住阿董卓，老細，今日飲酒啫，唔好攞把刀出嚟啦。哎呀，免傷和氣啊嘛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唔好講公事啦，過兩日先講正經嘅，好冇？哎，繼續飲酒 ，music， 繼續 music。咁啊，其他人都嗌住阿丁原走啦。哎，冇癮啦，唔好再留喺度啦，快啲走啦，唔係即係等陣仲搞到大件事添。其他人都撳住阿董卓啦。哎呀，呢啲嘢唔好喺而家講啦，遲啲先啦。今日飲酒嘛，你請我哋嚟，梗係盡興噶啦。哎，正經嘢啦，過兩日先講啦，好冇？散咗水嘅時候，突然間阿董卓見到後花園有個靚仔威風凜凜咁跳上隻馬，就喺個後院嗰度騎嚟騎去。哇！呢個人果然不同凡響喎。咁啊，即刻問下李儒咯。喂，呢個乜水啊？哦，就係呢個人咯。頭先啊，我咪撳住你唔好殺個丁原嘅。呢個啊，咪就係丁原個哎呀大佬啊，佢叫做呂布，字鳳仙。好抽得噶，喂，主公啊，都係回避下先啦。用乜嘢佢把嘢啊，輕輕罰一罰你啊，面都界損你啊。過咗一日啊，突然間有人報信俾阿呂布聽，丁原帶住班軍馬咧嚟挑戰。咁啊，董卓梗係嬲啦，唔係啊話有人向我挑機未死過，即刻派李儒同埋啲手足咧就招平佢。哇！見到呂布嘅裝束威風凜凜，簡直係落重料啦，名牌子咁樣。哇！又戰袍又銀色盔甲，真係唔打得都睇得啦。嗰個呂布就衝上前就去嚼佢，嗰個眼神、嗰陣殺氣同埋個速度，嚇到個董卓同埋成班嘅軍隊都劣晒。結果董卓就大敗啦，退守30里，再度條橋點樣可以迎敵。咁啊，董卓就諗啦，哇！如果得到呢個呂布幫我做打手，成個天下咪就係我嘅咯。突然間喺個營寨面前有個人就喺度笑啦，哈哈哈哈！主公，你係咪想得到呢個呂布啊？嘿，冇 problem 啊，我幫你搞掂佢，憑住我3寸不爛嘅肥舌啊，我一定可以將呢個呂布氹到過嚟過檔幫你噶。究竟呢個咩人，又用咩橋去氹到呂布過檔呢？下個禮拜翻嚟同你繼續朱古力三國啊！